嗱，睇到我啲雞嘛？老雞嗱，點個關注啊？手機左上角嗰個拇指，收到啦，阿強收到啦，係啊，你想要嗰陣時你就快手先得㗎，老細啊！你啲人啊摸咪閪摸個，啊！你以為我水你咁樣冇辦法喎，係咪先？以為我水你又冇辦法啊！廣東個個都是什麼東東啊？我個佬煮飯我食，我個佬啊，嘿，佢食佢個，我食我個，我個佬煮飯俾我食，食閪冇我喎會啊！妖，男人都攞嚟襯嘅男人啊！啊，攞嚟襯㗎，知道嗎？唉，男人攞嚟做乜嘢呢？人有我有，係嘛？老公係人有我有個，嗱諗住老公，你話咪啊？嗱算數啦，人有我有，我冇執輸，點翻轉？你話咪先？我冇執輸咁解嘅啫。揾嗰個，我揾你得唔得啊？啊？我揾你得唔得啊？強，係啊，得唔得？係揾你可以噶，我去揾你咯。你喺邊度噶？有冇米㗎？有冇㗎？有米咧，我就優先考慮喎，老實喺講喎。廣西你個屎忽，我羅定個廣西。死咯！又佢叫我廣西妹，我係廣西嘅喎，羅定嘅你嫌唔嫌棄㗎？啊結咗婚嗰啲男人呢，我同你講，雞都冇睇到，雞都冇看到賣貨，雞都冇看到，個雙眼生嚟襯㗎嘛。個雙眼冇係生嚟襯個，你話咪先？啊乜你生嚟襯噶嘛？嗱，咁多雞你都話冇睇到嘅，你叫我點講啊？屋企冇多，揾你都得係咪阿強？阿強啊，問你啊，有冇米㗎？妖，等間我要跟你返去。等間要我跟你返去順德嗰度，又養雞養鴨咪閪屎，增城養雞養鴨都仲未養得夠，又要跟你返跟你返順德養雞養鴨啊！阿姐我走冇切喎，阿朱生多謝晒朱生，順利發財啊朱生，順利發財啊！係啊，啊食豬麻糊啦，啊整杯豬麻糊食啊！早晨，啊！你啊真係早晨啊，朱生。嗱，呢個啊黑芝麻合桃粉啊，知唔知道啊？呢個係黑芝麻合桃粉，早餐宵夜晚餐，你冇知道食乜嘢㗎？你就沖一杯黑芝麻合桃粉，我沖一杯出嚟俾你哋睇下，好好食喎。又好食又有益，嗱，食飯準時，宵夜下午茶冇準時嘅，你沖一杯嚟食，沖一杯嚟飲啊！攞雞嚟説話，攞雞嚟説乜鬼話啊？你同我講攞雞嚟説乜鬼啊？嗱，你哋個個都嘔飽啦！知唔知啊？而家佢活動價呢，佢係7.9蚊，佢一罐，拍19.9蚊呢有3罐，
知嘛？拍19蚊9，佢有3罐哈，知唔知？嗱，